今次嘅經歷可以講，無論對我自己或者對神都有好深嘅認識。咁我陣間我都透過幾個經文都去分享下嗰個經歷。我點樣從信心艱難嘅日子，能夠從恐懼化為迫切嘅禱告，就係詩篇嗰度咁講。有啦，唔緊要啦。好，講到邊度？係啦，詩篇嗰度講咗一句説話，佢話：我雖然行過死蔭嘅幽谷，佢話也不怕遭害，因為你與我同在。因此你要靠着神嘅應許去行喎。你咁講，所以神嘅奇妙嘅作為，神嘅拯救就介入喺我哋嘅身上。坤喺柳州住咗多個月。我點能夠撐得住呢？其實真係好艱難，但係好感恩。頭先阿君樂講，我哋一間酒店仲有一個洗手間，我就每早我就喺洗手間度與神獨處、默想、禱告。我就喺呢段日子靠住即係睇聖經啊，神嘅話語鼓勵我，我就開始喺呢段期間，我懂得用神嘅應許嘅説話去禱告。咁樣嘅時候，每一天呢，呢個經歷呢，神就介入喺度，就好似喺聖經度講喎。佢話但主是信實的，他要堅固你們，要保護你們脫離那邪惡者。哇！其實我好似一讀到呢段經文，你以前睇呢，你冇咁大感受啊。當我一睇嘅時候，真係睇到神嘅信實正正應喺坤叔嘅身上。佢話佢會堅固佢個心，你一定捱得過嘅。雖然其實我哋每一日都有電話嘅鈴聲嘅，其實每一次電話聲即刻都有少少好震盪嘅，心驚動魄啊！但無論點都好，醫院嘅報告嘅情況，原來神會保護我哋做咩啊？脫離驚恐啊！哇！我就能夠經歷到脫離驚恐，喺柳州嘅日子就日復日平安度過。點解？因為神係信實。跟住聖經再講句，佢話你要將一切嘅憂慮啊，要卸給神，因為佢顧念你啊。哇！呢段聖經細個都念啊，金句中之金句啊。但係今日俾我再去睇翻嘅時候，講得非常好。原來我哋嘅憂慮係擔當不起嘅，你明唔明白？人嘅憂慮發生真係擔當不起。你一定要用信心放低，咁嘅時候神就會顧念你，神嘅奇妙嘅作為拯救就介入你當中。哇！當時我就將個憂慮俾神，但係我擔當唔起啦，於是就用呢個信心咁樣去堅固自己站起來。好啦，跟住另一段聖經以賽亞書度講，佢話耶和華你係我嘅神。我要尊崇你，稱頌你嘅名，因為你嘅信實係點啊？忠信、誠實、忠信，行遠古所定嘅奇妙嘅事。當我睇呢段嘅經文嘅時候，好有意思。我就點樣呢？我就按住經文，我就體會到一樣嘢。原來我要將一份嘅應許啊，神嘅應許，要轉化為你面對困難嗰種嘅困境啊，嗰份嘅信心啊，乜嘢叫做信實、忠誠、行遠古所奇妙嘅事？我就諗翻起舊約，神行咗好多嘅遠古嘅奇妙嘅事。咁我就諗到有3個即係古時嘅例子。咁當然聖經唔止3個啦。第一個就係、當以色列人行紅海前，大家都好熟呢個故事係咪啊？以色列人在紅海前，後有追兵，前有乜嘢啊？前有大水，哇！後有追兵，前有大水，有冇路走啊？冇路走啦，但以色列民就得到拯救，好大鼓勵。跟住我再睇到第2件嘅奇妙嘅事，行遠古奇妙嘅事就係亞伯拉罕與撒拉已經年老，大家都知道故事係咪啊？撒拉老到佢即係佢嘅生理機能已經斷絕啦，即係話佢嘅月經都冇，你點可以生仔呢？但
但係神因為呢個應許啊，神依然成就咗多年嘅應許，於是俾咗個後裔去，就係以撒。第三個喺新約，就係門徒喺風暴中以為喪命啦，耶穌一斥責，風浪就點樣啊？平靜。當我去思想呢個例子嘅時候，正正俾我睇到乜嘢叫做神嘅信實，咩叫做忠信，即係神係真嘅，佢講嘅嘢係唔會講大話嘅，係真實嘅，佢會行奇妙嘅事，會幫助你。我透過呢個古事，即係行遠古奇妙嘅事，我就諗起君叔嘅心肌梗塞，就好似乜嘢啊？嗰道紅海啊，無助啊！但係神在遠古已經定下乜嘢啊？紅海分開奇妙嘅事，同樣神就好似張亞坤嗰種嘅封閉嘅血管，開闢一條復原嘅道路。哇！醫療團隊及時嘅救援，醫生嘅智慧啊，可以講係超乎一切常理嘅恢復。等於我個仔所講係超乎嘅，連 AI 都講咗。原來點解啊？原來神喺嗰個手術室上或者係加護病房上已經行咗奇妙嘅事㗎啦。原來係神做嘅一切，所以聖經話耶和華啊，你係我嘅神，我要尊崇你，稱頌你個名。我真係即係我好多謝我嘅神。仲有一樣嘢就亞伯拉罕同撒拉年老啦，已經生育斷絕啦。但神依然成就喺亞伯拉罕100歲就生咗以撒。同樣一樣嘢，心肌梗塞，呢個係突發性嘅。但係原來喺神當中對阿君叔嘅生命嘅計劃咧，並非突然啊，並非突然啊。點解我會咁講咧？原來聖經話。佢話：我嘅肺腑係你所做，我在母腹中已經庇護你啊！哇！原來神已經喺阿君叔當中點樣啊？喺肺腑中已經庇護佢。原來神嘅忠信啊嘅意思意味着就話，神一定會負責到底，一定會保護到底嘅。哇！原來咁解喎。無論你嘅病情幾咁危險，神早為阿君叔預備好醫療團隊，就剛才我兒子所講一樣。第三，耶穌斥責風浪要止息，真係要感謝主，平息了君叔呢場嘅突發嘅風浪。其實人生總有風浪，但神應許在風浪中做乜嘢啊？一定與你同船啊！佢要同你坐埋嗰隻船啊！喺危難當中，佢要賜平安俾你，佢要讓你喺手術後復原，而且仲要順利添喎！哇！要冇併發症，重獲生命。於是當我一路去睇時候，我就即刻用信心去宣告：耶和華，你係我嘅神啊！我要尊崇你，稱頌你嘅名啊！冇錯，柳州36日。我就係咁樣找住神嘅應許嘅信心，先至能夠繼續前行。所以你睇下呢一幅圖片，真係喺昏迷喺手術室醒咗，跟住就入嗰個 CCU， 跟住透過咩啊？保險公司平安送佢翻嚟。跟住而家呢最後呢一幅圖咧，揸住兩隻手咧就要翻咗香港啦，就北區醫院啦。哇！你話係咪好奇妙咧？真係好奇妙。今次我哋嘅經歷不單是係我哋一家人，還有好多弟兄姊妹同我哋共同面對。你知唔知我第一件事諗起邊個？我真係諗起方糖啊！嗰晚嗰日出事嗰晚，我 send 俾你時已經深夜嘅1點2點。我一定要話俾你哋聽，我哋要你同我哋一齊去面對呢個艱難嘅日子。我唔夠力量啊！神話義人嘅禱告必有點樣啊？必有效啊嘛！你哋係義人嚟㗎，你哋嘅禱告係好有效㗎。所以我哋
弟兄姊妹共同面對，一同禱告，支取呢種嘅力量。所以我每一次我喺柳州，我就會睇翻你哋嘅 WhatsApp。我每一次睇嘅時候，我個眼淚就忍唔住，因為睇到弟兄姊妹嘅禱文嘅鼓勵、支持、關懷，唔係醫學上嗰種嘅奇蹟啊！你知唔知啊？而係乜嘢？而係我哋嗰種嘅共同屬靈嘅力量嘅打贏呢場仗啊！係屬靈，神與我哋一齊打贏呢場仗。最後我想講一樣嘢，就係我哋家庭喺呢件事上，我哋家庭上走上一場恩典重建之路。有一段經文大家好熟，佢話耶穌哭了，係全聖經最短、係最動人嘅經文。耶穌哭泣唔係佢冇能力救我哋，而係耶穌感同身受啊！哇！佢睇到拉撒路兩姊妹嗰種嘅崩潰啊，神佢有一種憐憫嘅觸動啊！我就諗起拉撒路嗰個死而復活嘅故事，耶穌嘅眼淚，知唔知耶穌嘅眼淚？原來明白我喺柳州為阿坤嘅昏迷，我個心已經碎晒，好痛苦。原來神嘅憐憫就要彰顯喺我嘅身上。佢做乜嘢啊？佢要站喺當中，喺我身邊度擁抱我嘅痛楚，我嘅流嘅淚啊！原來耶穌哭了嘅眼淚就係咁樣。所以神嘅慈悲憐憫係何等真實倚靠。呢一位行神蹟奇事嘅神能夠與我同行，我感覺到好幸福。我真係好幸福，因為有神與我同行。呢一位慈悲憐憫嘅神，佢能夠喺黑暗嘅時刻，佢就賜下佢嘅恩典照亮我哋。我感受到神嘅慈悲憐憫，一份嘅平安，讓我哋嘅家庭能夠重新點樣啊？之路建立起來，家庭走上恩典，重建之路啊！嗰個意思咁解啦啊，即係帶領我哋走上呢個恩典之路。乜嘢恩典之路呢？第一，我哋喺呢件事情，我哋經歷到一家人共同祈禱，懼怕、心碎，對神嘅對阿坤嘅擔憂嘅嘢，我哋一切全部交託俾神。所以我同我仔喺柳州，我哋日日都祈禱。我同我坤，我諗我同我仔從來都好少祈禱嘅。我仔成日話：你自己搞掂佢啦。佢即係呢，你知咧，年青人噶嘛，佢好積極嘅。一到瞓覺，即係我哋臨出門又祈禱，都瞓覺。有時我都好攰，你未祈禱佢都提我祈禱啊，咁我哋又祈禱咯喎。即係能夠建立到，當然啦，我哋翻咗嚟之後，我哋一家人都仍然持續呢一個禱告嘅生活。即係咧，我哋騰出時間同神共話，成為我哋家庭嘅乜嘢祭壇。就呢件事情成為我哋嘅家庭嘅祭壇，好美麗。第二，我哋感恩喺呢件事情經歷嘅神蹟嘅記號，阿坤嘅神蹟嘅記號，坤叔嘅神蹟嘅恩典記號喺我哋嘅家庭中係永不磨滅嘅烙印，係咪啊？阿坤講嘛，佢喺佢一生信主耶穌都係平平淡淡噶嘛，平信徒，佢成日話自己係平信徒咧，你冇講搞好多嘢，信耶穌有時真係你諗唔到嘅，神要喺佢身上發生佢嘅事，一定有佢嘅旨意。但係就因為佢嘅經歷，成為我哋嘅家人嘅乜嘢啊？一個記號，一個神蹟嘅恩典嘅記號。每一次我哋想起神嘅恩典，想起阿坤能夠站起嚟，我哋就要好願意去作見證。所以無論邊個地方叫我哋闖見證，我哋都會出去嘅。我哋一定要為主作見證。最後，人生總有悲情嘅日子嘅，係咪啊？不過我哋唔知幾時，今日啦、聽日啦，定退休呢？但係我想講，任何遭遇都好，我哋有永恆嘅主會陪伴我哋走人生嘅路，我哋好幸福嘅。不論順境逆境，有聖靈與我哋同在，好大嘅福氣，唔怕嘅，知道未啊？人生梗有悲情嘅日子啊，唔使怕啦。
我哋經歷咗啦，你一樣都可以經歷。所以喺呢個母親節嘅主日，我要祝福每一位母親，不僅係為家，為我照顧家人嘅身體健康，更要做家庭嘅屬靈嘅守門員啊！咩叫屬靈嘅守門員啊？就好似打波咁樣啊，幫佢擋風擋雨。其實我今次真係都靠神先能夠擋得住啊！呢個守門員啊，所以邀請大家面對生活風暴嘅時候，我哋學習靠神站立，因為呢位憐憫慈悲嘅神嘅應許一定與我哋同在嘅，因為佢講噶嘛，聖經講話佢唔會令我哋撇去為乜嘢啊？孤兒啊！記唔記得一句聖經啊？佢唔會撇我哋孤兒啊！所以咧，我哋真係好幸福。我哋一齊祈禱好唔好啊？親愛嘅父神，我哋要嚟到你面前，要尊崇你嘅名。當我哋生活遇到狂風暴雨嘅襲擊，無論係健康嘅危機，或者家庭嘅艱難，或者心靈嘅重挫，求你賜俾我哋有種超然嘅平安，俾我哋讓我哋睇唔到嗰個環境嘅翻騰，只要我哋睇到乜嘢遠古所定嘅奇妙計劃，咁就得啦。賜俾我哋有剛強壯膽嘅心。當我哋感到雙腿發軟嘅時候啊，求你就用你公義嘅右手扶持我哋，讓我哋唔好憑自己嘅力氣，一定要靠着你嘅應許運行在高處上向前行。奉耶穌名求，阿門。